得上去，或者問你阿媽開櫃桶又好，攞啲錢落嚟，好少錢咋，知唔知啊？冇啊，阿媽鬧㗎。白痴啊！跟人話俾你媽聽啊！我話咧，咁啊跟人啊咁啊，笑講正經嘢啊笑，有冇真係笑啊？執除你蛋啊！唔好唔好，幾多攞錢啊？知唔知啊？去邊啊？呢排咁風光，翻工喎人哋。係啊，做 part time 咧。關佢屁事。係啊，媽俾好威啦。係啊，媽咪都女人仔啦。好啦，咁多口水，人哋識隻仔，揾千兩蚊仔啫。係啊，咩事？好生意啊，最近係嘛？係遲下啦。好生意啊！麻麻地啊！又冇人搞你哋，又好生意都多得我哋啫，咁啊！擺明啦，大冇規型啊！講咩？好，真係識做啲，幫下我哋手。仲掂啊！收錢啊點啊？我哋 cut 到嘢有你份，問人哋收陀地又有你哋份，嚇，好嘛？對啊，對咩唔住啊？梗係埋堆啦。咁係做咁多㗎。咁少，咪得張啦！唔見紅吉你喎，快啲啦，掉手掉腳。唉，下次我嚟啊！我小弟。你托手踭啫，我隔離都俾啦。喂，冇咁遠喎你。隔離俾唔話隔離嘅事咯，我唔會俾㗎。喂，咁樣老細唔喺度，唔通我而家唔錢俾你咩？你小心下，我自己攞咯。我唔俾啦，你到啲老細嚟咪老細咯，我唔理㗎。咁樣啊，玩啦，你好嘢。喂，等先，唔小心犯法㗎。唔好抌啦！老細玩嘢喎，扮唔喺度喎。直情啦，見到未話唔俾就唔俾。做翻單先，走啦！你冇得架教，睇住啊！佢再嚟揾度打喂，仲落啊！繼續跟落嚟，個打後睇咩？搏咩啊？炒晒嚟做乜有扮技？喂，咁樣落課喎。走啦！有種忽嘅，好似啲過期病人院咁，開掹幾鑊㗎啦，鑊鑊都同我洗米，趌佢係殘忍，唔趌佢係難忍。唉，你睇下識佢咩？少啲人冧先掂噶嘛。喂，今晚出嚟啊！冇你蒲頭唔掂噶喎，你都唔鋸噶，變翻咁玩法，係咪啊？係啦，條友幾串啊！話唔俾就唔俾喎，有人及住就係咁樣打噶啦。你收聲啦，你好好打，喐啲話打人。你唔勁抽，你手邊有翻咁上下啊？唔係咩啊？喂，大佬，正啊呢件嘢，今日掹埋去。放低啊你！而家攞咁好多位等住你啊！嚇，豬頭叻咁，出嚟行自己執生喎，人哋咪起碼自己爭住去嘛。喂，攞唔攞禮即答啊？肥爹佬靚爹老細結㗎啦！啊，得啦，今晚返俾你啊！好啊，咁今晚10點鐘見啊！喂，細強，休啦！哦，好啊，拜拜，大佬。三台麻雀仲整一台出嚟公眾地方，仲要咁大個抽水箱嚟抽水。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叫你大幫嚟同我講啊，話俾佢聽，就算我衰晒，10幾年前我都跟過大鼻坤做過紅棍啊，係咪而家啲面都唔俾我先？我警告你啊，你冇咁大聲自黑社會會員，我即刻拉你。拉我？你有冇問過香港政府啊？我擺明係老黑，慘得過香港政府10幾年前同我洗咗底，你吹咩？收啦，係啊，我哋收下唔好意思啊。街坊街里，你收咗門口呢台咪大家都好做咯。如果我 call 上台啊，嗰陣咩人情冇得講㗎啦。抽嗰2個錢麻雀水仔都趕絕晒，叫我點養老婆啊？咁即係鼓勵翻我哋出嚟行你路揈啊！你差佬大晒咩？算啦，嘈嘈巴。係串啊嘛！你撩興班差佬啊，冇啖好食添喎。串到死，老黑唔扯火，烏龜啊扮大咗嚇。係大佬，係啦。嗰2個蝙蝠俠仲串個馬騮鼻，老豆俾人咁知啦，真係啊！你踢到落啦！廿文廿武識飛啊！啲冚家產都未見過大蛇屙尿。嗱，俾啲堅嘢你睇下啦。嗱，條條都係英雄事蹟啊！呢鑊嘢啊，捉完嗰單啊，百驚圍攻個叔你未驚啊？驚嗰條撲街！唉。
世界啊！咪好世界咯！好世界，你睇下新檔開埋，我開足3台，睇佢奈我咩何？有得做先算啦。咧呢個嘢啊，話極都唔聽㗎。咁呢間鋪頭咪幾好係咪？有使幾萬銀頂38做一間嘢嚟搏，戇居。富裕之見你簡直唔係嘅，你有本事先開多間啫，兩公婆拍檔，一人差一斤乜都掂啦。你咪話呢度一間鋪有我幫手煮飯、執嘢、埋鋪，仲係勉勉強強搞掂。至於佢一日到黑同抽霎氣差唔多。係啦係啦，唔掂啦你做多少少嘢都鬼殺咁嘈，喂埋咁多錢我呢個去滾咩？你啲仔都大啦，就嚟幫得手噶啦。指意啲仔揸兜都似啊！你又做乜嘢啊你？阿哥㗎，今晚我嚟整車㗎。你咁包養同人整車，又做車房仔啊？你知唔知啲車房仔啊？爛煙爛滾又爛到，好學唔學？話俾你知啊，你書係已經唔讀㗎啦，仲成日唔黐家，喺出邊搞3搞4，鋪頭又唔願理，個頭污糟邋遢，得閒洗下佢啊！哇，做咩啊？個頭可能扮有型啊！見唔見啊？咦，核突啊！哇，染紅色仲正啊！哇，型到痹。咦，你不如成頭啊染晒綠色佢仲好啦。又染綠色，點啊？飲乜嘢？未食飯咩？咦，阿嫲咯，喺屋企炸緊豬油啊，整到我成浸啊，臭崩崩啊！我仲幾味仲勁啊，知唔知啊？搞啦，好衰噶！而家連阿布洛卡都叫埋我做豬油膏啦。係咩？我最中意得豬油膏。咦，唔好搞住先。咦，你一把望住晒啦，唔搞啊。即係使乜理佢啫？睬佢有味啦。又有味，咁咪全世界啲人都有味咯。我溝你都中意你陣味，知唔知？誒，我阿嫲陣味啊，仲勁啊！係咪誒，喂，先？唔好講落去啊！喂，今晚係咪去睇戲啊？我同花媽有啲嘢傾，你同阿花媽喺度地方等我。呢度咪收到片㗎咯？還知佢啦，嚟到係咪都搶佢先？唔好啦，冇人喐人啦，走啦，行得㗎啦，行啦。哇！你連我都整埋啊！咁大死啦！死啦你！就死啦！真係喂，好難啊！俾你喎，俾我，俾我三個同學玩啊！邊個摸你喎？燒個頭髮！睇陣時啊！順利啊，今次真係，你又爭又得，點放低，手頭上咩嘢？喂，丸仔走晒嗰邊嘅，咁少㗎？唔好話係啦，丸仔多啊，笑開。喂，我細仔。哎呀，都係唔好啦。喂，香味喂，正嘢。啱我嘅。喂，唔好嘥大佬。係㗎嘛。喂，唔要就分多份啦。佢喺上又去邊度攞㗎啦？要唔要都分翻份啦？大佬唔好執追。翻進程啊，接放飛機㗎。喂，唔好啊，揀多份啦。打用呢啲啊，跟住用呢啲咯。笑咩啫？不如無論接馬啦。得啦。係咯。你玩啦，快啲分埋先啦。你知嘅。知啦。醒知你係啊。我要樣嘢啦。嗱，其他真係唔啱使啦。誒，你嗰份俾埋細強啊！係好啊。喂，我發數到你。細啲啲洗單先啦。喂，分埋。嚟啦，俾咩我？有啲錢啦，喂，俾啊。好有錢翻。係細強。好。
攞買嘢上嚟煮下先啦。好啦，喂，我攞架行啦，你攞咪得咯。咪婆婆媽媽啦，行啦，快啲啦！哎呀，要朱古力㗎。好啦，你度啊？分俾兄弟喎。好嘢，錢包。大家一齊咁留翻大家一齊使咯。但係咩嗰一齊？因為我手緊啊，而家分唔分啦？而家你揸 fit 定我揸 fit 啊？揸咩 fit 啊？你黐線㗎！你試下再講多句啊而家唔係咩？收咩啦？自己兄弟都嘈，明哥收到風嚟揸你棍啊！多時大家咁公咁打啫嘛，點打其實做乜嘢啦？都唔係啊！唔好做啊！行啦，自己條船。得俾面我得唔得啊？坐低啦，走咗。得走未驚啦，我使驚佢。係咪真係俾面咋？傻啦，分乜嘢啊？戇居啊，等我冧掂佢啊！喂，志飛嚟得唔得啊？咁大火殺死人咩？你咁話邊個唔啱啫？唉，大家自己兄弟一齊玩一齊食，大家都係同坐一條船，邊會計得咁足㗎？你都要我做啊？你自己知自己事啊！喐啲啊扮小氣，一唔中意依個笑嗰個笑，唔係好多人忍得你㗎咋。如果我哋唔忍得你啊，點會同你埋堆埋咁耐啊？係咪咁講啊？仲有啊，而家個個啊都係睇你同佢做頭噶，喐嘅係咁，自己兄弟都咁樣嘈法，外人點睇啊？係咪咁講啊？嗱，而家當係俾個面我，同佢揸牌算數啦，好嗎？攞埋底褲出嚟俾我洗。快啲啊喂！啊，得啦，嚟啦！有舊嘅咪舊舊咯，係咯，啊，阿媽我走啦。喂，咩話？唉，鬼唔知兩公婆做埋好咩？咁先得㗎。哦，如果你有路就最好啦，啊。哇！你做乜鬼啊？洗一次頭用晒成身洗頭水。我要倒瀉啫嘛。你聽日成日喺嗰度係嘛？係啊，我不嬲都冇你個電話。喂，不如你寫俾我啊。啊，係咯，你等嚇。幾多號啊？唉，支筆都冇水嘅。喂，呢個支筆俾我啊！喺邊啊？係啊，細圖個袋咪有咯。喂，係啊，聽日同我揀啲好啲嘅喎嚇。啊，台有2張夠噶啦。快啲啦！嗱，係幾多號啊？哦，85723。好嘅。咁我聽日俾電話你啦。係啦，好。做咩啊？無厘搭霎，擠啲咁嘅嘢喺細強個袋度。我？唔係你係邊個啊？問啊，唔通仲想你仔衰落去咩？喂，細強溝女咩？冇啊，冇。佢收埋呢嘢做咩啊？吹波啊！你好講咯喎。咪嘈閉啦，等我問個仔先好冇？
嗱，你係大佬，細佬啲嘢冇理由唔知嘅，佢點解擺嘢喺個袋度？話俾阿媽聽。我點知佢咁多嘢啫？嚇你仲唔承認教壞個細佬？包嘢嚇我嘅，我溝你得唔得？成日話我帶壞細佬。你好威咩？冚家產！上次打交搞到老豆老母走去差館保你仲未算，哎呀，而家仲教埋啲咁嘅嘢。呀，講還講，唔好打。一日你都中意佢咪好咯？你想佢第日出去叫雞嗰時仲唔得佢死啊？臭罌出臭草，佢慢慢唔中意呢啲嘢啫。毛都未出齊，學人叫雞。你睇下，我前日切咗佢噶。啱數啊！揸型嗰幾間，等我搞掂佢啊！好啊，剩翻長盛、長發兩條街，幾時收埋佢啊2日掂噶啦。下晝都得啦。你掂唔掂啊？喂，咁即係點啊？你兩間就講掂佢啦。你話下晝幾日啦？一日掂緊。昏迷都話唔掂，你點？你係字好講啊，唔好死頂啊！唔好到唔掂嗰陣時候要向我躲下。得啦，文哥，我做事你放心，唔好我點喺你度啊！喂，文哥煙仔啊！喂，叫咩名啊？羅志達。嚟呢邊坐啊！係啊。老細話要我撈，阿媽又話要我交租，我女朋友同我掟煲，點解搞到我咁老土？我諗咗好耐先諗得到，原來因為我勁勁啊！點解咁耐都唔見你哋過嚟玩啦？係咁啊！大家叫嘢飲。阿文，搬返住。做咩拖班舊僆落嚟啊？新嗰班樣唔掂喎，睇下點鬥佢哋咯。點做係你嘅事，你千祈唔好搞轉個場。係啊，正叔。遲啲我諗住幫幾個細嘅閹正。做台好戲好易，最緊要班舊僆聽點。跟咗咁耐，你放心啦，冇問題嘅呢啲嘢。係啊，成日落嚟玩㗎，你咧？我哋都係啊。有冇跟仔啊？你哋？冇。咁你哋班女咧？頭先見到你同班女落嚟㗎。而家咧？靚嚟㗎。我唔覺得咁寂寞啦。係啊，所以咪同開邊個大佬落嚟玩啊？大佬文咯。大佬文啊！哦，最勁㗎啦！跟我哋玩冇衰。邊個唔識文哥啫？跟我哋玩啦，咁就。都以後出嚟玩咪唔響你度，而家成個環境都知你哋係我班僆啦。話唔跟就唔跟，我咪好冇面啊！開頭係你哋鬧我哋落搭先嘅喎，而家個個又抽佣。你講咩嚟？而家邊個俾地方你放數？有乜機格有乜衰嘢，就響我妥搞掂。而家抽翻啲咁多佣，多多機格。有事啊大佬，冇事啊老母係嘛？一嚿水啊！你嚿水還錢啊！還話仲玩啊！好嘈啊！咁咩啊？腳傷咩？我哋腳打唔好啊！四嚿水，好想點啊？好嘈啊！打咗啊！仲嘈！仲收幾多啊？冇揾住，係啊，走啦。喂，倫哥咧？倫哥喺邊度啊？原來頭先嗰個人真係啊文哥啲僆嚟㗎，快啲揾大佬啦！大佬啊，你頭先去咗邊啫？咩事啊？大哥明話要劈友啊！嚇，行啦而啊！喂，點啊？咁耐㗎？
哇！班碌晒啊！點事啊？睇下。阿強啊，冇事啊！冇事。喂，點啊？你走先行啦！半啦。邊啊喂？唔係乜做啊？出嚟行，有邊個唔蠱惑㗎？阿文哥都係咁喎。呢啲嘢啊，轉頭你都知啦。你好醒啊！咩都話知。即係啲大佬如果唔蠱惑啊，邊個肯跟佢啫？即係文哥又猛料喎，又肯睇我喎，我唔跟佢就笨啦。如果佢成日老點我啊，睇我睬唔睬佢啊？傻仔，人哋要玩你啊，一嘢就玩巢你啦。邊個玩巢邊個啊？玩巢咪玩巢咯，淨係你同老豆出去做正咩？我夠威俾你睇咯。有咩？篤住佢先。捉我嚟打你懂啊！混大隻啊！我哋好似冇啦，倒你啊！倒多啲啦，倒埋。睇住啊！後尾倒晒佢啦，咁啦，中意佢啦，走倒水先啊！冇事啊！攞命啊！阿火妖嚟啦！飛啊！哇！正啊！走啊！見你買可樂仲話冇錢，成日見你買嘢食噶啦。有冇啊？係咪冇啊？真係啊！真係冇啊！俾家人知你好啊！你牛抄佢啊！得唔得？生日頭啊，靚仔！唔俾啊！我帶出去買嘢啊！冇咁串喎，同你講。同你講啊！呢度我還頭啊！唔使講上一次啊，係你咁啫。大家一口價5胡4啊！一個。咁嗌巴冧老豆啊！黐線喂！細力啲啊！有啊！叫你大佬起翻架車翻嚟啊！今晚來掠鑊勁嘅。掠咩掠？你而家真上鋼板啊？嘈啦！你咁搭友啊？陀地喺正隔離啊！同人拆得幾多鑊啊？你而家巴閉，俾人抄上身冇算數啊！你咁威猛嘅，你自己單拖過同人剁，俾人斬咗18件之後啊，我逐件同你收翻嚟啊！你夠靚咩？你咁㗎？嚇！你有事你做咩俾人打？嚇！究竟俾人打你講？知啊！知係假嘅，唔講係真嘅。你有事你嚇！你而家同埋邊人俾人打講？嚇！分埋啊！大哥啲朋友嚟㗎。嚇！我同你講過幾多次？嚇！你大哥都衰開㗎啦，你仲唔知道攞個頭埋去？嚇！我話俾你聽，我今次自己咬傷你，你唔聽我講，你成唔聽啊？你有屎你又成日都出去同事鬥飛，
你黐線嘅咩？咁樣打法，用咩打死佢啊？學家啊！學家你話你真係吐到我一面口水，你真係啊！打死佢㗎啦！你成日都左頭左勢嘅，真係。嗰個你個仔嚟㗎，你個賊咩？咁樣打法。老豆打我啊！仲見到46嗰班友啊！唔係阿媽擋住佢，佢就係打死我啊！踎幾日啫嘛，你出細佬俾佢打死咩？得㗎啦，夠㗎啦，佢幾日用得幾多錢啫？仲有啊，同我話俾老豆聽啊，叫佢唔好再打細佬啊！我同佢理真㗎今次，咪同佢玩㗎。就我啲僆仔，我哋想做嘢。聽日我哋3點鐘咧，我文哥會同班友喺度拆㗎啦。到時得文哥帶住我哋做翻出好戲啊！即係 O 唔 OK？ 好嘅。好嚇。喂，聽講最近出咗個堅嘢喎，叫做咩殘酷18式喎？睇得下啦，美國佬片，女都多幾條啦。喂，係啊，同我整套啊！原裝大帶，喂，使唔使2嚿水啊？唔得，唔賺你都要2嚿半啦。有冇搞錯啊？幾兜嘢都咁濕水？唉，算啦，2嚿啦。喂，係啊，今晚去你當我攞下。好，我成晚都喺度。呢部嘢點搞掂先？各有各撳咯，嗱，邊個多機格嘅，砸佢老母棍。好，係咁。佢文哥點啊？喂，拆掂啊！第時佢班僆有乜機格嘅，話俾我聽啊！咁我哋俾人打咗身點啊？唉，算啦，呢啲咁嘅嘢，呢單衰嘢就搞掂啦。不過仲有一單。上次喺 disco 俾我哋打鑊勁嗰班反骨仔咧，揾過底啊！仲揾咗右邊口嗰班友攞我哋後晚講數。你係邊個淆底嘅出聲？我唔勉強啊！我唔會啊，文哥，一定去，我幫你立架開花。仲好啦，今餐打唔成又有下餐又有。係啊，係踢佢啦。好，邊個最勁？邊個炸得最大？好嘢！文哥最中意打交㗎啦。請翻嚟咩？明知功夫緊冇立邊青膠嘛，佢成大半日。OK 嘅事啊？係冇事。大師傅，你嗰部出咗一半啦，我嗰部黃飛鴻同我問埋嗰半啦，你快啲問啦，黃飛鴻仲有咩老細嘢未做啊？同我做翻嗰半啦。喂，你咪收我啊！我試得唔得？喂，大哥，生粉乜水嚟㗎？正我嚟揾過你啊！你叫大強係嘛？咩事啊？我想揾你有啲嘢傾。我都唔識你嘅。喂，快啲傾！你唔好敬酒唔飲飲。咩使路講？我攻啊！手啊，老細話唔喐心口啊！喂，老友咩事？喂，女啊，我病下企喺度啊，唔關你事啊嚇！身啊！死靚仔，你自己講，你邊塊㗎？跟咗幾耐啊？我同跳灰啊6粒咧？冇。嗱，我教精你啊嚇，出嚟行一行就聽做監躉，一係就俾人打死多過病死。你仆街唔緊要啊，你老豆老母養到你大，睇住你壞先至慘啊，知唔知啊？死靚仔，死甩個頭，死甩個頭又冇好死啊嚇！醒定啲啊嚇！等我位。而家咩事？而家女仔係狗啊，中意打就打，我打幾打俾我咩事啊？而家你嚟打我啫！咁噏先得㗎，老豆無端端會打你做乜嘢佢夾我出嚟行啊！我行埋關咩事啊？而家佢以前我出嚟行咯。咁佢以前出嚟行衰咗㗎啦，你仲跟佢一齊衰？老豆兩仔爺，你估有仇咩？你都黐孖筋嘅，你都就算佢打你啊，佢都跟你未死過啊！打響口啦，認啦咩？認係揾人打我啦咩？我冇話都係，最你今晚翻嚟同你問清楚嘅，即係好咩衰仔？問下心照啦，有冇打過心照啊？而家同你問過佢呀，唔得啊！唔得，咁你想點啊？你我好多嘢想而家你自己問佢啦，咁嚟啦。
嘢啊？你話俾佢聽啊！而家借房我唔踎得啊，佢就好開心啊，笑狠死佢啊！邊啊你哋？點啊？喂，睇住阿細強啊！話到尾啊，老豆同仔一件事，你而家出嚟蒲，響住我哋新興個朵啊！到你老豆話喐你就喐你噶啦，啱唔啱啊？啊！等聽晚插電右邊口嗰鑊嘢之後啊，再叫文哥佬搲你老豆出嚟傾下。如果佢真係咁唔俾面嘅話，咁啊揾佢條友喐佢咯。到時睇下邊個爛打啲啊嗱。得，照規矩，4條友夾埋，求其一鑊過，10800過馬數。10800，你當我出去壓招噶？爛臭文，俾個彩你啊，5斤4。小毫子都冇得傾。爛臭文，嗰叫僆仔啫，打聲俾你聽已經俾足面你啦。嗱，5斤4，你收就收，你唔收就老抽。留翻你阿媽買尿片啊！你好嘢，10800啫嘛。同我度咯！幫手啊！等我嚟啦！幫手啊！大佬啊！冇事㗎。起身啦，撲架！走啦，撲架！撲架！撲街！我你媽唔夾殘，打你媽冇夾殘。喂，文哥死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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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走啦，走啦，行啦，走啦，唔好理佢啦，走啦。咁大班人，我就唔好留佢先。死啦！算啦，你揾佢啦，你做咩啫？快啲幫佢走啦！唔好留佢啦。我要佢咁樣點啊？真係翻咗嚟。喂，小瑤，有冇地方可以匿啊？喂，有冇地方可以匿啊？
葡萄啊！葡萄啊！你喺邊度啊？九龍城啊！九龍城就行啦，唔好講咁多。你一個人嚟住呢，咩時候都得。你睇你啲咁多人，呢啲地方咁細，企都冇地方企啦。咁搞錯啦，冇地方企咁多地方，係咪唔中意啫？認唔到啦。你冇咁學我啊！我咁大年紀啦，你想學死我咩？我係個垃圾婆嚟噶，有窮冇錢冇乜。自己都食唔飽啊！有錢你咪出嚟啊！大強有冇車袋仲？冇啊，跌晒。出個股啦！阿婆啊，唔使驚我嚟啦！你睇地方咁細，你不如翻嗰度啦。喂，翻老豆度咪盞打交。快手啲啦！扮似個女人咁。阿婆啊，嗱，呢度有少少錢，你收埋佢爺買嘢食啦。我哋自己就走噶啦。帶埋啦，阿婆。收啦，收債啦。做啊？先生唔該你好快就，我哋住一陣嘅咋，唔該你啊。有啲急事唔可以啦。好啦好啦，快啲啦嚇。你为什么一定要写得这么乱呢？这样卖不出去的，一张纸就是几毛钱，没赚钱先赔本。喂，星叔啊，唔該你。就得這個字才有味道嘛。喂，有大聲啲嚟聽下。味道。造成3人死亡。呢度係愛達現場嘅可炭工業村坳背道一個興建中嘅工業大廈地盤。喺今晚7時30分左右啊，兩班為數大約20幾人嘅青少年前來鞋道。除咗3名男性死者之外，其他人都喺警方到達之前逃離現場嘅。嗰3名死者之中，其中一個年約13歲嘅少年喺送院途中證實死亡，而另外2名分別24歲同埋26歲嘅男性，亦都喺送院後不治斃命嘅。警方懷疑事件係與黑社會活動有關，暫時仍然未有人因為呢件案件被拘捕嘅。香港電視記者張元。阿傑，我開工啦。咩啊？仲瞓？你睇阿婆後生嗰時幾靚。所以話咧，你啲女人後生嗰時又唔識揾多啲錢，揾個男人靠下，到老嗰時巢晒皮，佢埋單咩？咦？做咩啊？你個邊係咩嚟㗎？死老慳，喺度揼嘢啫嘛，一人一線，做次正啲嘅俾佢睇咯。
而家又邊好啊，同我哋集行晒馬，乜嘢環境你估都估到㗎啦。嗱，忘記尋日已經刮過上嚟，風頭火勢，你哋班友啊打死都唔好蒲頭啊！又千祈唔好嚟揾我，知唔知啊？知啦，我知啦。着草仔好小事啫，等鑊嘢過咗氣啦，拆掂咗啦，你哋跟翻我咯。咁你話有冇得拆㗎條數？大家落咗油啊，唔拆都要拆啦，爭條使唔使拖埋雙官出面啫？總之你哋又好大協啦。成叔，黃氣。仲有冇嘢啊？我知點咗，成叔。執生啦，自己啊！正嘅，咩嚟㗎？好衰酒咯，好正噶，俾食下嘛。古靈精怪咁樣。搞到古靈精怪，我老豆嗰次啊，我老豆嗰次唔舒服都係飲呢啲啫，幾威補血啊！我媽去深圳買翻嚟啫嘛，呢度有㗎。咁好㗎。唉，真係係唔信我嘅真係，正嘢嚟㗎。打杯飲完之後咧，佢冇事㗎啦，睇佢口唇白晒咁樣款，我唔食嘢喎。快啲啦！俾佢飲啦，係冇事噶，害佢咩？係啫。有啲好嘢，試下。快啲飲啊！好嘢嚟㗎，快啲，快快地，抿住鼻哥。做咩啊？飛啦飛啊！做咩嚟㗎？打㗎？唔講就打㗎。你睇我唔可以啊？喂，卡車攞嘢用住先啫嘛，俾細佢用。你明唔明我係咪真打啊？有多啊！飲你少少，使乜咁緊張啊？少少，你個杯已經咁多啦，唔好繼續飲嗰度啦。最多賠翻俾你咯。我而家大家咁窿啊，點賠啊？咁你想點啊？巴財我打個口俾晒出嚟啦。咁你唔好打我。而家搬名啊，係咪？打我啦！乜嘢啊？你好威咩？打多謝幫忙。做乜嘢喎？打我！多謝啊！打你咪打你！咩啊？打啦！唔好打啦！又加啊！死八婆！打咩啫？打！打你啊！做乜嘢？做乜嘢？都打女人！走啦！打你啊！打你啊！算啦，冇嘢啊。點解唔走得喎？唔得走啊！唔得走啊！我翻嚟啊！我有冇事？唔得啦，不如同起身啦。阿婆，佢冇嘢㗎啦，佢個傷口少少事嘅啫嘛，埋晒口㗎啦，我同佢敷一樣冇事㗎啦，唔使擔心啊你。唔使驚啊，就快埋口㗎啦。你咪信阿婆講啊，如果的親我入廠，我哋實唔掂㗎喎。我咪唔想話佢好，不過如果爆親兩口，我哋就齊齊衰㗎喎。咪啱咯，啱先佢未夠稱喎，所以啊最高消費係咪幾碌？我哋10幾碌㗎。收聲啦！做咩？快啲快啲啦！搞上嚟開啫！會有人炒啊！我細佬睇咩？你有冇搞錯啊？冇人識㗎！講咩啫？打咗咩啊？咪嘈啊！就講你啊！你聽日翻屋企先。點解啊？你阿婆掛住你。唔翻啊！咁我點啊？你阿婆咁耐冇見你，佢會報警㗎。唔好啦，唔好啦。係啊。你聽我一次好冇？翻去啦。唔好啦。你做咩？唔好啦。我叫你翻去就翻去啦。我照顧細強一個仲唔夠啊？仲要睇埋你。我會照顧自己㗎啦。你點照顧自己啫？而家着緊草我哋。你翻去啦。
冇用。冇啦。你留喺度冇用啊！你聽我一次講好冇？你俾我留低啦。我唔理。聽日你唔好喺度見到我。太強啦！你唔好再揾我。死人小妖啊！成日扮晒嘢啊！所以佢其實大副咁點啫？好煩啊！咩有煩啫？驚咩喎？做得唔妥嘅，我哋齊齊問咯。只得咁啦，到第時揾到銀嘅，你當一半，剩翻嗰半我2分齊齊搣咯。而家做緊草啫，我借唔到之後，大家有諗啊嘛。到嗰陣時，你中意做就得，唔做就得，我唔會逼你噶嘛。你講嘢算數喎。幾時我講過唔算數嘅啫？分明我想翻屋企啊，好悶啊！我唔會爆你哋喺呢度㗎。咩話？你晒夠膽走啊！一係你有咁遠走咁遠啊！如果幫我捉到你嘅話，實打到你變雞仔餅啊！呢鑊嘢未過之前啊，唔好再同我提個走字啊！肚唔肚餓啊？食粥好唔好？想食啲咩？我冇包啊。分迷有冇錢啊？得咁多嘢，10蚊，我幫你下晝啷飯嘅。喂，得雞碎咁多唔係辦法㗎喎。不如我而家出去揾啦。喂，啊，行啦。去邊啫？行咗先講。行啦。生根，等埋我啊！喂，分埋，攞2蚊嚟啊！買奶俾食，買奶俾食啊！快啲攞塊俾食啊！快啦，唔使你跟啦，跟住嚟阻住晒。快啦，聽唔聽到啊？叫你翻去先啦，扮多情咩？揸住啊！揸住啦！啊，跟啦跟啦，跟住食屎啦！賤種！啊，行啦！胡發叔，胡發叔過嚟啊！嚟啦！攞翻嚟啊！快啲攞翻嚟啊！頂你個肺！頂你個肺！小姐攞翻嚟啦！快啲啊！你翻嚟啊！攞翻嚟啊！唔俾啊！走啊，評判！唔得啊！喺度行遠啲啊！唔好頂陣我婆屋企嘛！係咪行得先？幾遠我都去啊！你咪俾我去啊！
死佢！真嘅，好快啫，10分鐘就搞掂。老土咩啊？而家當我哋魚蛋妹啊？得個5兜嘢，一係就1嚿。老土。想做咩㗎？坐路上揾靚妹仔掛手印。頂佢唔順，像豬兜咁嘅樣，我都嚟著自己啦，益佢。喂，咁易賺，嗰5兜嘢不如你賺咗佢啊！黐線！而家邊個揾錢俾邊個啫？要我做？講下使乜咁敏啫？你個咪打佢搞啦你！你黐膠法啊！揾我條女做啲咁嘅嘢，你冇揾花貓做，你笪笪地㗎。而家5兜嘢啊，夠你細佬吊幾日鹽水啦！咁滯啊你忽咗啊！梗係幫你諗埋啦，你唔中意嘅話，你細佬香咗啊，你同佢打包咯。走，走啊！你做咩啫你？行啦！哎，話知死啊！3兜嘢喺度，再2兜一陣間俾你。唔知啦，而家冇嘢咯。哎呀，唔該你先暫先啊！啊！咩事啊，靚仔冇咁串喎！喂，停手啊！咁串啊？咩事啊？仲未搞掂嘅喎？你做上嚟！你想點啊？下次唔好俾我見到你啊！你走！你尾數啊！咩事啊？尾數啊！係喎，俾埋嗰啲錢先啦。做乜咁串啫？仆街！啊！仆街！算啦，算啦，唔好再追啦。你咩啊？一齊食啊飯。我仲咁串，兩個都未累啦。行開啦。天地啊！即係唔好理佢。係啊，係要偏向你。使唔使打佢大鑊？打你啊！唔玩啦，走啊，走！呢個大人我走開啊！我食鬼鬼蛇噶，唔係啊，走啊！哇！你放喺邊啊？講啊！冇，講唔講啊？冇。走啊！還手！救命啊！走啊！走啊！救命啊！我唔死啊！講
拖住我後邊！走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搞啊！走啊！小妖啊，走啊！小妖唔好啦，好啊！加油！佢打你先，人命打人啊嘛！唔係啊！你仆街啦！而家報埋警啦，點啊？收我幾啦？不強，我哋走，我細佬你去啊！嚟啊！又識你啊！走！有咩事啊？發生什麼事啊？呀！咁我哋究竟點啫？佢真係小奸組啊，又奸到佢啊！咁我哋究竟點啊？行啦！咦？走啦！喂，冇乜數啊，行啦！差佬嚟啦，搞到大鑊嘢，仲唔快啲走？行啦！佢唔係小起身啦，行啦！差佬就嚟啦，快啲走啊！唔掂啊，行飛太遠啊！行啦！快啲行啦！差佬嚟啦！喂，嗱，你唔使件事啊，你唔好幫我哋響口啊！唔好理佢。算啦，個仆街成日能夠落車，個車包咗，打交落車就。仆你醜街趁我冇咩？做乜嘢出路俾個仆街？你話我唔喺度啊？淨係你一個喺度啊？你都嚟啊？咁家產！有冇？喂，小靚仔咁都唔俾唱，搞錯啊！哎，唔好啦。帶你出去搲水，咁以後咪可以人世界咯。嗱，講明先啊，以後袋一落我袋啲錢，你唔准攞翻㗎，我㗎。得啦，聽晒你講啦。喂，大家，梗係話成叔啊，揾唔到我翻嚟揾你。
大哥，成年冇見咯喎，蒲得好掂啦。冇玩我啦，死仔！唔玩陣啫嘛。咁呢幾耐冇出嚟呢頭 back 過啦，喂，有嘢想同你針針啊，攞電傾下。好啊。喂，打一先啦，有事啊。同佢諗唔係冇得諗嘅，不過條女諗住同你做喎。我喺度諗掂咗條女先至同你講啦，唔使咁都想同唔過咩？哇！發個打針喎，快 Q 啊快！老母喎，俾個10蚊就打翻嚟喎。咩人嚟㗎？兩個都唔啱。嘉嘉，你去啊？搞錯又係我。去啦！我大佬今晚去海濱，不如落去針針嚟。飲茶嘅。飲茶就冇謂啦。嗱 friend 嘅，俾我上翻一次嚟。你中意咯。喂，利是多啊？我一成數啊！喂，阿媽，大強啊！真啲閪問你幾大啊？老大都話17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咯。唔該，喂，我啲服侍老細啊。西強，西強，阿哥咧？去邊度啊？唔好驚啊！阿爸喺度。慢慢嚟，慢慢嚟。大強，大強，翻嚟啦！大強，大強，翻嚟啊！大強，你有本事你走！你當邊個等我捉到你翻嚟嘅？企喺度！你細佬搞成咁，你仲唔識死？有咩事，阿爸可以幫你搞掂。阿媽嗌你翻屋企，你仲想點啊？唔通你想死喺街度唔翻屋企咩？你翻嚟啦！翻嚟啊！而家油麻地啊，我係今日要落尖沙咀。媽，
點答話都好，而家唔使講。你哋今晚10點鐘喺紅磡碼頭門口等我，知唔知邊度啊？我知喺邊度噶啦。好啊好啊。我買件靚衫啦。哇！今晚尖東揾啊？好。西強咧？睇住翻埋我哋冇人性啊！頭先啊，佢同阿花媽一齊出去啊，跟住馬佬拖咗佢上咗架步道。唔好話做兄弟唔講聲啊，睇住你條女好啲啊！一陣拖埋上去等好癮嘅啫，大家。花媽咪帶馬俾聖嫂啊？你唔好話佢啊！肯定喺識到面前篤死我噶！呢啲嘢係就係，唔係就唔係噶啦。係唔係啫？係我搞大鑊啊！我想噶，佢兩個喺度劈灰啊嘛，我打佢啫嘛，我邊度掂過佢啫？佢話掂佢就信啦，我冇當你老母，你個仆街屎爛緊咩意思啊？伸你個仆街落海啦！咩啊？賴死得噶啦！仆街你仆遠啲啊！任西醫再埋我哋堆啊！話俾你聽啊！大強，細強咧？俾老豆接走咗啦。喂，都係走啦，費事俾師奶啲掛佢。喂，咁食粥嗰度點啊？玩到去噶啦！我約咗佢今晚10點鐘喺紅磡馬路。呢鑊嘢成叔肯睇下最好啦。如果佢唔肯睇嘅話，以後大家各有各啦。仲有啊，睇埋條仆街仔啊，幾時俾成叔扎棍啊嗱！打你老母啊！就黐線嘅！仆街仔怪到你實啄你嘛唔家產啊！都話唔係做手術咯。咁你叫我簽字？佢俾細菌感染到發燒啫。而家我哋咧就想同佢抽啲脊髓嚟檢查下，睇啲細菌有冇入咗腦嗰度。簽卡未啊？做啦。幾時揾大強翻嚟啊？個衰仔仆緊街，仲當我冇到㗎。話知佢俾人拉俾人斬啊，唔抵可憐㗎。唔抵可憐，唔抵可憐。跟你嗰陣時就睇住你俾人斬，而家湊大兩個仔啦，就睇住個仔俾人斬。你收爹啊！收爹，收得係，我收聲。你哋幾仔爺好似同我10冤9仇一樣嘅，係咪要死咁一個我先安樂啊？3毫子啫嘛，濕濕碎啦，一人還幾斤，用乜嘢啫？肯做嘅，幫我死咩？冇錯啦，我大佬啊喺佐敦有個竇啊，專俾啲女打躉㗎。租俾你唔係唔得，睇條女肯唔肯咯，都同我哋呢邊親啦。得㗎啦，實掂㗎啦，好唔好？好嘛，你叫阿 Peter call 我。好啊，咁今晚幾多？喂，大強，喺度等我啊，一陣轉頭翻嚟揾你。喂，豬女啊，你陪下翻媽後等我哋啊。得咯。喂，件衫咁靚，自己揀㗎？唉，婚蜜又好啦，有你咁正條菜。你話你溝得好掂嘅，夠姜就叫佢過嚟啊！係啦，有得食使啊，唔使啊，去埋去咯。係啊，你早餐賣嘅實唔掂啊！喂，佢咁靜嘅，你班 friend 抌低你啊？叫咩名啫？受唔受溝啊？喂，朱哥去邊啊？我哋一翻嚟啦。你魚啦，冇晒面啊你！咩衰啊？你發脾氣咩？嚇？剩得你哋兩個咋？其他嘅咧，唔知你約咗呢度咩？啊，少自己一個掗咗佢啊！硬咗？隨便埋咗佢啦，佢一點煙我就去買啦，好噃。喂，我過嗰邊喎。隨便會得2條友啫喎。
叔有鑊氣啊！咪走啊！入去，咪走！你小環，你試我，仆街！做兩嘢事啊！你咁解錯？你試我，你有細路啊！食見未？紅磡、觀塘。估啦，估咩喎？哎，人哋唔喺屋企住啊，你估乜春啊？咩事啊？爸媽喎，咩啫？分咪俾人捉咗啊！信嘢喺邊度啊？幾時啊？即係咪兩條仔揦嘢咧？咁佢哋而家點啫？大強咧，大強呢邊？分咪揦嘢咩？冇啊！咁去邊啊？點知喎？最哥外走先啊！喂，點揾你啊？有冇地方去啊？冇啊！我哋有地方喎。唉，好啊，天寒地凍周圍踎嘛。嚟啊，沙雲道咧有地方啊，避下先啦，好唔好啊？都唔好啊！喂，唔好走住啦，不如過嗰邊針針啦。嚟啊，行啦！喂，佢哋衰咩啊？老謀、打劫、強姦、殺手，多數強姦㗎啦。乜嘢啊？喂，得唔得啊？我同芬咪咁老死，咁都信唔過。如果芬咪佢真係衰咗啊，我都睇住你啦，係咪啊？唉，咪話我唔話啦，有時都為自己諗下㗎。條仔甩咗啊，自己揾自己袋，咁咪仲好？點啊？我唔知點我叫真係着草啊！守住佢啊！點啊，Peter 哥？點啊？掂唔掂啊？知啊，睇下點啦。Peter 係分埋啲 friend 嚟嘛，唔通會學我哋咩去照顧我哋㗎？同埋你一齊走啦，走啦！唔通你等佢一世咩？如果佢唔翻嚟咁點啊？走啦，同埋一齊走啦，好唔好啊？走啦！行啦！同埋一齊走。唔肯去咪算咯，我哋走啊！喂，你看住佢有冇俾人鬥佢啊？得。行啦。喂，你自己小心啲啊！咁靜一個人喺度啊！你唔使驚我喎，我唔係咁壞嘅啫喎。傾下偈好唔好啊？咁悶嚇？傾下偈啫嘛，你唔使驚喎。你多數去邊度玩開多啊？又衰咗你！阿靚用利是啊！今晚衰好多鑊噶喎。咁就扮上菜，係都要嗒到佢。喂，係咪啊？係啊，預埋我啊！頂佢個肺啊！玩我！攞阿劉攞嚟。做咩啊？攞嚟啦！我俾你。做咩啊？趁佢病攞佢咪。喂！啲差佬刮緊都夠膽翻嚟揾埋條女走，靚妹走！咪喐啊！整爛隻錶仲想還拖？喂啊！你打人啊！整爛隻錶仲發爛渣嚇！而家點先？賠咗張啊！嗱，而家俾面分埋，費事你俾差佬及到啊！過面個點啊？行啊！行啊！嚇！算啦，算啦，算多啲啊！唔好啊！冇臭！你唔想見到條仔咁辛苦啊？一係咁，我3個揀間就好啫。揀啊！揀啦！死啊！揀啊！揀唔揀啊？揀輪你大米啊？
唔使整瓜佢算啦。冇啊！冇啊！俾你 check 我。長哥，點啊？揀唔揀啊？我有你想點咩應承你啦？揀呢條劑咁先噶啦。長哥唔好做啊！長哥哇！揀我冇啫。哎呀，冇長哥啊！冇啫我。冇啊！冇長哥，冇啊！冇嘈啊！冇長哥，冇嘈啊！長哥，長哥啊，長哥啊，冇啊！有新報一我執先。喂，你做咩啊？我喺度玩啫，玩下啫。打啦！喂，過嚟哥，喂喂。長哥，日本雞上車，快啲啊！唔好理佢啦。我點解啊？快啲啊！坐底啊！唔好喐。長哥，長哥，長哥。大媽仔，識唔識啊？長哥你話慘咯，我畫畫花魔術同波樓巴一齊啊！你知道點樣刮到佢哋咩？即係點啊？唔通你自己一個啊？咁係又點啫？唔通揾聖叔啊？坐正咗仆街臭街啊！俾我見到就剁開碌碌啊！等我落鐵盤衝出去打開啊！望咩啊？褲都揾咗嚟剪咗落走！喂，你做咩啊？行啦，冇你收啊！喂，林哥，喂，清埋啲單先。好。咦，喂，今次又揾我哋同佢教仔啊？大仔定係細仔啊？總之係煩啦。喂，唔該。係，你叫我幫你教仔咧，就幾時都得。但係而家咁天大地大咁樣揾法啊，我都冇符㗎。我收到風，佢哋呢幾日落咗嚟油尖區。你估而家仲同以前咩？老老亂亂數埋10幾飯。你估仲話我打骰嗰陣時咁威啊？唔掂㗎。唯有識嗰啲問嗰啲啊，總之盡下人事一輪過。睇你啊，真係折墮，打死都要收山。好啦，而家輪到你個仔啦，你點都要幫埋呢一次㗎啦。呢班啦。
啊？唔知啊？知唔知？唔知啊？唔知？知唔知？唔知啊？唔知啊？唔知啊？喺邊啊？青山道嗰度啊？邊度？近住蘇屋村啊？邊條街？唔知啊，真係唔知啊！唔知啊？知唔知？知唔知？唔好打啦！死啊！死啊！喂，張哥喺邊啊？你講俾我聽啦！講俾我聽啊！會啊！差佬啊，走啦！喂喂，老闆媽嚟嘅，做咩大腳啊？你媽唔媽我啊？做大馬得咁少錢啊？唔好開錢啊！我問緊你啫嘛，得咁少錢啊？夠晒租錢同三件啊！夠咩租錢啊？嚇？住嗰度都唔使俾咩？得咁少點俾你豬油膏啊？關咩事啫？唔關你事，所以你幫我做雞啊？小妖，我哋青山道刮佢哋。點刮啊？條青山道咁長，咁你唔撞下點知撞唔到啫？係咁有乜夾鐵豬油膏，夾到幾時啊？咁落去做乜啫？咁咯，上去斗度敲門梗係交人，佢唔交嘅一把火連斗都燒埋去啦。邊個你燒佢？邊個？唔好嘈啊！落下邊等我哋啦。喂，朱哥係咪真係唔喺裏邊㗎？都冇叫佢喎。喂，下邊睇水啊！喂，咩料啊？上去睇下。咩嚟㗎？火水嚟㗎。快幫佢搬走啲嘢先，冇講咁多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燒你唔死！走啊，小妖！走啦！唔好理啦！哇！大咗啊！喂，大妖走啦！唔好啊！走你走先！走啦！大咗！走啦！走啦！唔燒啊！係小妖，走啊！小妖，小妖走啊！冇咩走啊！走啊！捉住佢啊！走啊！唔好跑！走啊！走啊！走啊！好啊！走啊！捉住佢！多靚仔邊度？新興嘅喎，佢大佬邊個？話爛臭文啊！起佢底。
我點教你哋㗎？行出本環，大把喪妹等住人溝，女都使下次上身玩嘅。對唔住，安哥。而家條女咧？阿靚仲夾緊佢喎。而家你搞笑啊？條女而家喊到發晒癲咁，踢佢出街，俾人見到衰梗噶喎。邊幾個有瞓覺嘅？聽日 call 晒翻嚟食金。條女今晚即抌，有親咩手尾？你哋全部翻廣州做人啦！俾我翻入房先。嗰度炒成點啊？燒到成罐啦！阿 K 同兩條女就辣親入咗醫院，嗰兩條女實俾差佬盤。阿 K 呢鑊衰梗啊！仲有啊，日本仔廟街又係俾多兩兜僆仔喐嘅。咩話？仲有一件？係啊！炒大鑊，炒大鑊！同我怪佢出嚟。咁入邊僆仔點搞？整30粒好嘢俾佢嘆下。我老邊咁爆嘢，佢到懟冧佢全家，有出去。出嚟！喺海邊撈起嗰條僆仔，9成9俾嗰班友仔買起啊！總之濕滯啦，你個仔就佢咁醒目，應該走頭啊！如果留喺度啊，就多都冇啦。喂，如果係咁，同哥話不如聽晚你做呢個去撐撐啦，早執咪唔使做。咁我翻去看鋪先啦。啊，去啦去啦去啦！哎呀！兄弟飲茶，何謂兄，何謂弟啊？當然你係兄啦。細佬，你唔夠斤兩就唔好學人上台講嘢，啊？唔夠斤兩，我哋安哥200磅，你有幾重啊？你收爹！我哋卵叔出晒名係10寸砧板底厚，乜你頂人咁樣教你同老叔父講嘢嘅咩？我理得你咩帆布床咩地拖棍？我而家係咪唔夠資格同你講先？係就無謂講啦。細路，呢鑊嘢邊個着先唔着先，大家心照。俾個面我，呢餐茶我嘅，大家就4-4-6-6就咁算啦。算，好又算。燒到個牆，連裝修家私，算3蚊。2條女
一日當佢揾一乾嘢，3個月計即係9蚊，其他濕碎嘢算啦，一共12蚊。肯賠咧，條僆仔就乜事都冇，就係咁簡單。仆街啊！叔父當羊牯，唔啱，你俾個竇我燒翻啦。咩啊？咁你唔好俾條女我哋幫。得，燒完屋之後，我安哥大把女，到時任你揀。你放翻佢條女出嚟先至好咁大聲。條女自己已經走咗好耐，唔使掹第二嘢同我哋講。你玩有樣啊？點樣啊？喺你手裏邊，好，12盆水啫，係咁多啫嘛。不過咁噃，跌落海香咗嗰條僆仔又點計啊？嚇？就計佢每一個月攞1毫子翻屋企做家用，計15年，起碼都有17、18盆水。咁即是話，你仲欠我哋5、6盆水啊，細佬。你哋邊一隻眼見到我哋掉佢落海㗎？攤談你，你哋唔敢認啊嘛。好，過2日等黃氣收到堅料嗰陣，如果你哋仲係冇穿冇爛嘅，阿叔就幫你玩鞋。阿叔你好嘢，我第時再傾過。走。老豆，我諗清楚啦，我都係唔再出入元朗。我咁呢法呢得幾時啫？最多咪受幾碌，我受完出嚟仲可以安安樂樂重新做人，而且又唔使連累你哋。你咁樣呢法，我哋先保得你住。如果你去受把，俾乜冚家產使還手用咗，你都未天光啦。嗱，你兩兄弟，你細佬已經衰咗啦。如果連你都衰埋嘅，你咪想喊死你老母啊？你老豆冇話錯你噶，聽話啦，大強。咁你幫我睇下張哥翻咗屋企未啦？得啦，我會啦。你顧掂自己先好唔好？班仆街話放人啫，點知係咪老點噶？哎，老頭，老頭，哎呀，做quoi？水啊！咩啊？咩啊？水！點啊？走啊，老豆！走啊，走！家產啊！死啦！哎呀！哎呀！大強走啊！走啊！走啦，大強，走！哎呀，哎呀，老豆，大哥，加油！大哥，大哥，老豆，大哥，唔好咁多走啊！我哋，嚟啊！仆街啊！老豆！
老豆！